我好中意彩欣堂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就算去做運動呢，我都趕翻嚟。因為我見到啲弟兄姊妹呢，大家都好融洽啊，對我又好友善，所以呢，大家好似成個大家庭咁樣，好渴望翻嚟嘅，次次都一到禮拜三同埋禮拜日啊嗰啲呢，我就好開心噶啦，因為有個聚樂，同埋呢又有崇拜嗰啲呢，所以我成日都係咪禮拜日啦？到未啊？咁樣聚樂呢，我哋呢又查經，同埋啲弟兄姊妹有時呢。啲姊妹呢，有時會整啲嘢食俾我哋，好開心啊！大家成個大家庭咁樣，同埋做運動啊，7分鐘嘅運動，好開心啊！做到我呢，即刻好似瘦咗啲啊，keep 住咗。我呢好開心，我有個堂妹呢，又係好中意種嘢嘅，同埋成日走去睇花展嘅。咁佢就送咗一包嗰啲白菜種子俾我，好大包。佢話：阿家姐，你拎去種啦咁啊！於是我啊拎晒我有6個盤啊嘛，全部都種晒白菜，哇！收尾收成好好喎，叫晒啲弟兄上嚟收割咯。咁我就好中意種嘢，其他嘢我都好中意，同埋有2盆玫瑰，但係玫瑰有時會謝咯，但係佢謝咗咧，佢又會蓬勃起嚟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未信主之前咧，個人咧好似虛浮啲咯，就係如果信咗主咧，我覺得自己好有責任㗎，自己，即係我中意做咩呢？啲弟兄姊妹都有幫我手又成咯，即係我腳痛上唔到去淋花咧，佢哋都幫手淋又成。喺服務聯會嗰陣時咧，佢哋有個彩屏閱覽室嗰度咧，咁一班年青人喺度聚集㗎嘛，咁阿雷太咧嗰陣時就喺度㗎嘛，雷生同埋阿雷太，咁佢話邊個決志信主咁啊嘛？我唔知決志係乜啊嘛。個決志嗰啲起身，我突然間彈起身，我唔知做乜嘅。咁之後佢咪同我寫低個名啊，成咁樣咯。咁以後咪過啲教會嘅生活咯。咁啊，收尾嚟到彩欣咧，仲開心，因為有自己嘅教會啦嘛，已經係嘛？決志即係自己即係將個心擺出嚟信主咁咯。我中意咧就係詩篇23篇嘅耶和華是他子民的牧者，就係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，領我在我康潔的水邊。他使我的靈魂甦醒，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。因為我自己都好想去嗰個水邊嗰度瞓喺度，草地嗰度瞓喺度。係啊，我覺得咁樣好自由咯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就好中意睇鬼片啦。即係咧，我住嗰啲地方咧，係嗰啲板間房嗰啲啊。舊陣同阿爸阿媽咧，哇！隔離嗰個咧就開嗰啲夜半奇談嗰啲啊，哇！你唔聽都唔得啦，就成日聽住，所以入咗個腦啊，成日都中意睇啲神怪嘅片。睇完之後又好驚喎，好似哇！隔離左右有冇噶？我而家翻屋企都係噶，後邊有冇個人着住紅色衫係咁追住我哋。好驚啊！於是我成日望下後邊有冇問題啊咁樣，因為我啲屋啊嘛可以四通八達咧，又可以轉去金漢樓又成噶嘛，咁會唔會喺金漢樓標一個影出嚟？係咪好驚啊？走下走下咁喺度走啦，係啊。有我望下，係唔係自己幻覺啫？即係主會看顧我啊嘛，係嘛？咁唔會話俾我咁樣咁驚啊成啊嘛，所以而家好少擰轉後邊睇啊。咁咧我先生咧，阿楊生咧，佢一路咧點解佢會未信主咧？點解咧？因為佢阿媽咧，佢媽咪咧係拜神嘅，佢拜神嘅一路都係。咁佢啊係咁啊照跟㗎啦，係咪？咁啊出門口嗰度燒嗰啲衣紙，哇燒到咧大家都流晒眼淚，好似好孝順，其實就唔係燒到啦，全部人流晒眼淚，攻到咁樣啊！所以阿翠兒好驚㗎。即係驚新年嗰陣時咧，初二就燒到砰砰聲㗎啦咁樣。咁之後我哋同阿老豆講，即係同阿楊生講啦，唔啱㗎，一來又即係對身體唔好係嘛，咁我哋一齊返教會，嗰啲教會生活咪仲好，有意義得多啦。於是我哋又去咗嗰個服務聯會嗰度一齊咯。嗰陣時係阿袁牧師啊，即係帶領又成嘅袁牧師啊、師母嗰啲嘅。咁阿楊生嗰陣時都有病㗎啦已經，但係唔係嚴重得咁犀利咯。咁我哋叫佢掟偶像，佢都肯，即係將個神台拆咗啦。咁我哋咪好開心咯，係咯。
咁我我中意插花噶嘛，咁我斜對面嗰個女仔咧好中意花嘅，佢知道我中意插花咧，咁啊走過嚟，咁我話你過嚟我度好過我過去佢度阻住人哋啊嘛，係嘛？咁我教佢整嗰個叫做放大玫瑰啊，將個玫瑰咧可以放到好大朵嘅，咁啊教佢整啦，整得好開心啊。於是話我話我成個禮拜日都去翻教會嘅喎，你有冇時間啊？我話你睇下你翻工嗰啲時間點啊，如果你有時間咧，我話陪同埋你一齊翻，我話你試下啊嘛，可以。睇下點樣好唔好啊？咁樣咧，因為我哋彩虹村咧嗰啲屋咧係成條走廊咁樣好長噶嘛，咁我一望一望咧望到啊，全部差唔多都係嗰啲咩土地啊乜乜乜啊嗰啲咁樣嘅，同埋啲香爐喺度咁嘅，有啲生果擺喺度咁咧，咁我話唉，點解全部都係咁㗎？會唔會揾一間唔係咧？真係好難啊！於是咁我話喺斜對面嗰個女仔咧。佢同我都幾 friend 嘅，即係大家又打招呼又成啦。咁佢又喂，你插啲花咁靚，去邊度插啊？我話學過㗎咁啊。咁佢話我好中意喎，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我話梗係歡迎啦，我最中意教人㗎。我話唔去教啊，我大家學下啦咁啊。咁啊叫咗佢入屋，於是又教咗佢做嗰盆放大玫瑰，係用鮮花做嘅。咁於是我咪一路做嗰陣時，一路話俾佢聽，我係邊間教會啊，咪傳福音俾佢聽咯。